我話你識拍教嘅咩咁樣？跟住佢話冇試過咁，我唔知佢係咪實習護士定咩咧？我係第一次見俾人抽血，啲血係啡一聲咁樣噴咗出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嚟到 Cathy 媽媽 channel 咧，就唔教大家煮嘢食咯喎。點解會拍呢條片咧？其實咧就係好多謝大家即係我因為骨折之後啦，大家都有 send message 啊，關心我啊，跟住有一啲會直情係話俾我聽啊，之後個 step 會係點樣啊？即係你嗰個物理治療啊，同埋康復啊，你唔使擔心啊，咁樣真係好多謝好多謝大家嘅 information 啦，咁令到我咧即係有翻啲信心啊，同埋放心好多嘅。咁其實咧就想即係講翻呢一個骨折嘅過程咧係點樣發生嘅咧，同埋而家嘅康復進度去到點樣咧？因為大家都好關心呢一個問題，咁所以咧今日就拍呢一條片嘅。咁咧喺2月嘅時候咧，就同屋企人好開心咁樣去福井度滑雪啦。有 follow 我 IG 咧，都知道我係玩 snowboard 噶嘛。咁我玩 snowboard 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轉板時候啦，突然間就失咗平衡。嗰個時速咧唔係好快嘅啫，即係10公里左右嘅時速。跟住我就咁樣一轉身就跌落去，跟住嗱我而家手伸唔直啦，我示範唔到啊。咁咧我就係咁樣向後撐咗落地下嘅，因為呢個其實係自然反應。咁當然有學過嘅朋友咧，老師都會教係盡量坐低個身啊，跟住等個 pat pat 坐落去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嗰刻個自然反應你係做唔切咁多嘢嘅，咁你就即係自然咁樣跣咗落去啦。咁我其實冇諗過係咁樣嘅，因為唔係好快嘅速度，同埋我唔係突然間咁樣轉嘅。咁我覺得其實有好多嘢都係注定嘅。咁佢跣咗落去嗰一刻嘅時候咧，我就已經我起咗身，但係我發覺咧自己隻手係已經控制唔到啊。咁我就知道大事不妙啦，一定係，我就以為係甩咗臼嘅，即係我老公咧就過咗嚟啦，就我話我可能甩咗臼咁樣，咁但係咧你就捉住阿妹妹同埋阿哥哥先咁樣，跟住咧你先去揾救援咁樣。我嗰陣時都好冷靜嘅嗰一刻，阿老爺咧就話：你甩咗臼啊咁樣，我同你拍翻佢啊咁樣。咁我就話：我話你識拍教嘅咩咁樣？跟住佢話冇試過喎。咁你咁大膽咁同我咁樣去做嘅咁樣？咁好彩咧冇同我去拍。如果唔係我真係條命都俾埋佢，因為原來係骨折啊！最嬲尾佢照嗰陣時，如果佢嗰刻仲要咁樣拍上去，我真係成隻手甩出嚟都似。佢呢條友真係好好笑。跟住我就問佢啦，我話點解你咁夠膽去同我講呢一樣嘢嘅咁樣？跟住佢話我睇電影嗰啲人好簡單咁樣嘅啫嘛咁樣。我話你真係黐黐地線呢條友，揾我隻手嚟教飛喎。當時咧嗰個人員咁樣包紮住嗰個傷口係咁樣，等我唔好喐嘅。咁我係用咩方法落去咧？我仲以為我可以坐嗰啲滑雪車，原來唔係，原來我係要行落去嗰個纜車度。但係咧落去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叫嗰個工作人員停咗架車先嘅，先坐上去。咁但係咧纜車同纜車之間咧嗰個轉接咧係要坐嗰啲叫做嗰啲咁嘅 motorbike 啦。我隻手咁樣咧係上唔到車，因為你諗下我點樣纜上去咧？好彩我平時都有做下運動，即係冇少少腹部嘅運動咧，我真係唔知點樣上嗰架車嗰度，或者我真係要行過去咯。但係行嗰個距離咧係有啲遠㗎。咁仲有咧就係嗰個救護人員除咗我嗰件最防風嗰件褸先，然後我係喺個山頂嗰度，好凍，佢又除咗我嗰件防風褸，我得件夾棉嘅褸喺度。咁因為佢要確定我手有冇問題啊嘛，所以佢要除埋我手套，隻手係哇零下咁樣冰住咧，我係淨係覺得個手開始冇感覺咁樣。佢就叫我自己攞翻住個手套去搭嗰個纜車，我就同佢講：我可唔可以戴翻個手套啊？我好凍啊咁樣。跟住我嗰個手咧係戴唔到咧，我係咁樣套，淨係套住啲手，淨係套住嗰啲手指咁樣。我覺得嗰兩段纜車嘅路係非常之漫長。落到去最底嘅時候，即係哥哥妹妹個樣係有啲驚嘅，但係我就話我話你哋會唔會好唔開心啊？因為我驚突然間其實係大家諗住滑到最後嗰兩轉就走翻屋企㗎啦嘛，咁突然間又發生啲咁嘅事咁樣，佢哋又未見過媽咪咁樣喎。咁我話
我話首先我安撫佢哋啦，就話你哋兩個唔使驚嘅咁樣，跟住佢哋都話冇唔開心嘅咁樣，佢話即係最緊要我冇事就得㗎啦咁樣。咁嗰刻都好真係真係好即係突然間佢哋好似大個咗啦咁樣。咁跟住好啦，就去到呢個附近嘅診所啦，照咗 X 光嗰啲先睇咗骨科咁樣。因為喺日本咧係你唔可以直接走去大醫院嗰度跟住睇醫生嘅，你係一定要有一個診所嘅介紹信。我諗香港都一樣係咁樣啦，即係你要睇專科嘅話。咁所以我就係去咗啲細嘅骨科診所，咁佢當刻幫我一照到咧係骨折嘅時候咧，嗰刻老爺真係呆咗，可能佢又真係覺得好彩我真係冇同你拍落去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嗰刻都望一望佢啦，呢條死仔係咪？真係諗住攞我條命。然後咧，我哋就究竟我哋應該要喺附近即刻睇大醫院啦，定係揸車3-4個鐘翻去屋企附近嗰度睇大醫院呢？因為我有諗過，我需唔需要當刻要做手術呢一樣嘢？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係去翻屋企附近啦咁樣。我哋揸完車去到咧，應該係會到夜晚8點鐘嘅時候。如果香港急症就應該係咪咩時間都有醫生睇你噶嘛？但係日本我唔知，我就同我老公講話，不如你打電話去問咗醫院睇下點啦。點知真係最唔想嘅情況就係發生咗，就係夜晚嘅時間咧，唔係所有醫生都有喺度嘅。咁同埋我哋呢啲，佢覺得骨科即係骨折咧，唔係一個好緊急要你性命嘅情況咧，唔係會即刻睇你嘅。咁但係當一刻骨折嘅病人嚟講咧，就覺得係好 urgent 㗎嘛，因為係真係好痛㗎嘛。啲人問我有幾痛，我話我覺得我痛過生仔。咁我生仔係開刀嘅，但係我覺得我係痛過我開完刀生仔。即係打電話啦，就話屋企附近嗰個醫院咧，你就算嚟到都好啦，都骨科呢個醫生咧就已經放咗工㗎啦。咁你最好咧就後日先嚟啦。咁點解唔係聽日嚟咧？因為原來第二日就係日本嘅公眾假期，所以咧冇骨科嘅醫生啦。咁咧個診所骨科醫生咧就知道我會翻屋企附近嗰個醫院度睇㗎啦。咁佢就提醒我喺呢3-4個鐘嘅揸車過程之中，你要非常之小心，即係唔可以突然間急 break 啦。同埋如果你中途要去廁所啊嗰啲咧，可能會比較麻煩嘅，因為我自己除唔到條褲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聽到之後咧，我就直情又唔飲水啦，又唔食嘢啦，因為我真係唔想麻煩，即係已經麻煩到屋企人，又唔想喺呢個時候，可能佢都已經好 panic 嘅時候，就再加一樣麻煩嘅嘢俾佢。咁我就盡量將麻煩減到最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真係好小心啦，好順利地咧揸咗3-4個鐘咧，就翻到屋企附近嘅醫院啦。去到嘅時候，佢真係同電話嘅情況係一樣，係冇醫生㗎，你後日先嚟啦咁樣。咁我話你可唔可以有啲其他醫院介紹俾我啊咁樣？咁佢俾咗7間醫院嘅電話我，就叫我逐個電話打去。我係打咗7間，問咗好多嘢，問到以為我可以入去。跟住佢同我講，唔得啊，我哋咧都係唔可以收你咁樣。我真係嗰刻覺得，咁你問我咁多嘢嚟做乜嘢咧？係咪先？然後我已經好失望、好絕望之際，咁我老公就話，不如佢 check 多一個電話，就係算係有少少跨區嘅。咁佢就話，不如打埋最後呢個電話試下啦咁樣。咁好，個醫生就話。我哋而家好多病人，咁但係咧你都過嚟先啦，但係我哋唔知你要等幾耐，咁我都覺得有一絲希望，我都覺得我應該要去，好多謝佢哋啦，肯即係收我，跟住幫我照X 光啊，照埋 CT scan 啊，哇！我睇到 CT scan 嗰刻，我唔知究竟係我自己驚啊，定係因為其實嗰咁多個鐘咧，我係都冇食過嘢又冇飲過水咧，我係即刻覺得有啲暈，跟住佢即刻話。你而家即刻去吊鹽水咁樣，即係叫個護士即刻同我吊鹽水啦。但係最好笑一樣嘢咧，就係嗰個護士佢好似仲要係幫我抽啲血，可能驗一啲嘢咁樣。我唔知佢係咪實習護士定咩咧？我係第一次見俾人抽血，啲血係啡一聲咁樣噴咗出嚟，係我啲衫啊，跟住嗰個佢攞個枕頭晾住我嘅手，個枕頭都係有好多血。但係我嗰刻都係好冷靜，我心諗 OK 可以抹乾淨嘅，我就以為佢會即刻安排我做手術啊嗰樣嘢啦，原來唔係，
佢睇完我之後同我講：你翻屋企啦咁樣。係啊，佢淨係叫我你翻屋企啦咁樣。跟住我心諗吓，咁我睇完個急症係做乜嘢啊？跟住佢話：因為咧聽日咧就假期啦，咁咧我就要同啲醫生咧討論下咧，要幫你做一個咩手術咁樣。咁我覺得好啦，佢都係為咗我啫。OK， 我翻屋企，然後佢叫我後日再覆診。咁咧喺覆診之前咧，即係仲有成1日半至2日啦。咁究竟我嘅情況係點樣咧？係完全凄慘嘅。嗰件第一滑雪嗰件緊身衣咧係除唔到嘅。跟住我發覺咧，人體真係好得意嘅喎。你第一日除唔到件衫咧，你第二日除到嘅喎。第二日咧，唔知係咪已經痛到麻痹咗啦？佢第二日嘅時候係可以喐到佢啲啲嘅。然後我瞓覺嘅時候咧，我係要有個即係枕頭咁樣晾住，你大概感受下我係60度左右，係咁樣瞓。跟住呢度係有 cushion 咁樣墊住我。覆診嗰一日，即係我骨折之後2日啦。咁我問醫生，我話咁其實我係咪一定要手術㗎咁樣？佢話咧其實佢唔做手術都會好返嘅。因為我冇移位，佢都會自己生返。不過呢，嗰個遞起個角度呢，就可能會受限。正常你係180度㗎嘛。咁如果你唔做手術嘅話呢，佢有機會嗰個功能上呢，就唔會 cover 到100% 嘅，或者可能呢個外展啊、內旋啊個角度未必係去到咁全面嘅。咁佢就話建議我係做手術會好啲嘅。咁我都有同醫生討論啦，究竟做咩手術啦？咁佢就同我講咧，做一個叫做髓內釘，骨髓個髓，內部個內啦，同埋釘就去鞏固住佢嗰個骨咧，就唔好再移位嘅。咁而呢一個釘咧係已經經過消磁嘅鈦金屬，因為有好多人都會話過海關會唔會響啊嘛？其實係唔會，因為佢已經燒咗磁。但係我上網有睇過，如果係一啲好 sensitive 嘅國家咧，譬如美國或者中國嘅海關咧，有機會會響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其實見到你係有一個手術嘅疤痕咧，佢都會放你走噶啦。咁佢開頭同我講咧，嗰條疤咧係會有15 cm 咁長。我一聽到即係啲女仔，即係女人又貪靚，我又特別貪靚啦。我15 cm 我唔得喎咁樣，因為我上網有睇過係有微創呢一樣嘢噶嘛。咁我話我見到人哋嗰啲冇咁長噶喎。咁佢後尾咧就同幾個醫生即係討論咗之後咧，就話可以開到6 cm， 但係我最撚尾度其實有7 cm 啦。同埋咧，我以為係得1條疤痕，點知佢係有5條疤痕，即係1條7 cm， 跟住加3條大概1 cm 到1.5 cm， 跟住後邊有一條係1.5 cm 左右。我睇到嗰刻吓，咁我寧願你一條開晒15 cm 算啦，係咪啊？你而家開到好似成隻手花晒咁樣，唉，咁呢啲 anyway， 再之後睇下點樣去解決啦呢一樣嘢，即係我諗好多而家科技咁發達 laser 嗰啲都應該可以去咗佢嘅。但係咧日本咧一個即係日本做手術咧，如果有啲人真係 touch wood 咁不幸咧要做手術嘅時候，即係醫生就同我講：你係咪想快啲做手術啊？咁我話係啊，想快啲做手術咁樣。咁佢話：咁你而家入院啦咁樣喎。咁我話。OK， 我而家入院啦，咁我諗住我係入院就得㗎啦嘛，原來唔係㗎，原來咧日本醫院入院咧，你個人入院，但係咧你要有屋企人咧即刻返屋企咧，係同你攞嘢去醫院嗰度俾你，係攞啲咩咧？即係所有啲睡衣啊、牙刷啊、毛巾啊、沖涼液啊，所有嘢原來係要你自己帶嘅。有睇我 IG 嗰啲人就知道啦，我老公咧就好驚我肚餓啦，就我唔知點解佢執咗成箱零食過嚟俾我咯，即係佢諗住我係過嚟開 party 嘅，我嗰刻邊仲有心情去即係食零食啫？咁好彩咧，佢買咗即係個包俾我，跟住最後尾我啲零食咧係褪翻晒，即係攞翻晒屋企。其實我覺得係佢想食咯，係咪啊？即係佢想食，跟住然後佢就買晒俾我，然後佢知我咧就唔會食，跟住咧就攞翻屋企，然後佢自己食，可能係咁樣。日本咧做手術咧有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因為我喺南美都有做過手術，我生 BB 嗰啲咧喺香港我都有做過手術啦。咁我係行得嘅，但係佢都係會叫我瞓上張病床，然後推我去手術室入邊噶嘛。咁嗰次咧個護士就話：我 ready， 我哋而家去手術室啦咁樣。佢係叫我自己行過去。咁嗰個護士咧就問
我你緊唔緊張？我話我唔緊張，我話其實我都做過幾次手術㗎啦，即係生 BB 嗰啲都有啦咁樣。咁個護士就等緊嗰陣時就問我啦，係咩？咁你喺其他國家做嗰啲手術同喺即係日本有咩唔同啊？我就答佢最唔同咧就係我第一次要自己行去手術室咯，我未試過自己雙腳行，我或者係推輪椅咧都會嘅咁樣，但我未試過自己行喺手術室前面等咯咁樣。跟住佢喺度，即係佢喺度笑啦，我都覺得好好笑，點解會咁樣㗎？係啦，咁 anyway 咧，而家呢個手術咧就非常之成功啦，咁我就已經都覆咗診，而家2個月啦，咁進展咧都非常之好嘅，咁醫生都話咧嗰個叫做骨架咧都開始生緊嘅啦，即係嗰個骨折線開始模糊啦，同埋冇移位嗰樣嘢嘅，keep 住咧都要做物理治療嘅，咁同埋咧記住喎，骨折嘅病人咧唔好諗住咧做完手術之後咧就唔好喐喎，除非你打石膏。如果你係做完手術嘅話咧，你第2日咧醫生咧就係要你喐噶啦，就要開始喐。咁最初嘅時候咧就係你即係你要咁樣啦。跟住咧，你個人就要咁樣趴喺嗰個台度啦，跟住你個手係垂低，跟住係啦，咁啊側邊咁樣嘅角度，然後你就要咁樣轉，係啦，咁啊開頭嗰陣時梗係少少啦，唔好亂，好大力咁樣，係啦，咁樣細力咁樣，跟住咧你就會發覺咧嗰個角度咧就會越嚟越大嘅可以，然後咧佢就會叫你開始慢慢自己去抬起隻手。係啦，咁樣抬起啦，跟住咧你就會發覺個角度咧就越嚟越大㗎啦。咁佢做物理治療咧就係、即係佢會有一個醫生 set 俾佢嗰個 schedule 咧，譬如佢係幾多號幾多號就開始可以做咩動作啦，幾多號開始咧就要拎重嘢啦。咁我而家呢個進度咧就係、已經係去到啱啱好咧，過咗係唔限制嘅，但係唔限制唔代表你而家即刻要走去抽2公斤嘢咁樣，都唔係嘅。咁佢就話只可以唔可以過500克咁樣，咁就做抬手，因為你手咧太耐冇喐咧，佢嗰個肌肉萎縮啊，所以咧一開頭嘅時候咧係有個叫做鬆肩嘅動作，即係你遞起隻手嘅時候，即係嗰個膊頭就會不自然咁樣一齊遞起。咁而家咧就好啲嘅，因為咧我開始有鍛鍊，有啲肌肉咧，咁當然係左右手會有少少唔同啦，但係唔係去到好大分別咯。之前係直情係咁樣嘅，你係好明顯見到有問題，即係而家咧係咁樣嘅。咁遞起嘅角度而家大概105度左右啦。咁醫生就話，即係骨生翻好就係3個月嘅，咁但係物理治療師咧就話同之前一樣嘅話咧，最少咧都半年或者至到1年。咁我自己心目中咧，其實都係預大概1年左右啦。咁我都好乖嘅，即係日日咧都會逼自己做下啲物理治療運動啊，點樣都要喐下咁樣。咁而家你話生活上有冇影響呢？其實唔多唔少都有少少嘅，但係去到2個月之後，其實影響唔算太大咯。最開頭嗰陣時真係好慘，即係洗頭洗唔到啦，梳頭梳唔到啦，夾頭髮化妝真係好難咯。但係都算係不幸之中都有一啲算唔算不幸之中有大幸？應該話不幸之中又有一啲好嘅嘢發生，就係我識用左手揸筷子啦，而家係咯，可以用左手化妝啦，原來淨係用左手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嘅，咁所以咧，就算骨折咗個朋友咧，都唔需要咁失望嘅，佢係會慢慢好返嘅，你俾啲時間佢，同埋咧，其實你另外一隻手咧，雖然唔係成日用，但係其實佢都好，佢個功能都可以去到好大嘅，只係你平時唔練習佢嘅啫。係啦，咁咧日本個手術咧就係都會包括喺呢個國民保險度嘅，咁國民保險係最撈尾俾幾多咧，就要睇翻你自己嗰個年薪，咁有啲可能係全面啦，有啲係俾30% 啦，咁同埋咧物理治療咧都係包括喺呢個國民保險入邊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咧其實日本嘅醫療方面咧都屬於係唔錯嘅。咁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其實咧就係想即係update 翻大家啦，我嘅情況係點樣啦，咁多謝大家嘅關心啦，同埋咧我冇事嘅。我會好返嘅，同埋真係好多謝，即係大家嘅關心啦，同埋支持啦。咁我會嚟緊好勤力，係啦，
繼續去做物理治療，同埋咧會大家繼續 update 我 IG，同埋之後可能即係康復好啲嘅時候，咁就再 update YouTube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